阿媽，今晚食咩啊？今晚食個包質撈飯，落雨冇出去買菜，簡簡單單有一餐啊！呢個我超中意食啊！先整個溏心雞蛋，冷水落鑊，中細火煮10分鐘。好嘅，將啲蛋撈出嚟，放落凍水嗰度浸5分鐘，咁樣整出嚟呢，就有溏心啦啲蛋。今日嘅青菜食西蘭花，啊，放啲鹽，放啲油落去灼，咁佢就青綠嘅。放西蘭花落去灼。溏心嘅蛋呢，嗱咁撳落去呢，佢係軟軟嘅，係喎，Q Q 彈彈咁嘅。哎呦，係喎，真係溏心喎，呢個度真係啱啱好。包質撈飯好食嘅關鍵喺呢個包質嚟。我呢個真係用鮑魚炆出嚟嘅包質，係喎，鮑魚都喺到你啦。而且佢分開2層，鮑魚同包質咧分開嚟嘅，唔使震到嗰啲鮑魚都腍晒，唔好食。啊，我用到嘅呢個鮑魚咧，冇添加啲亂七八糟嘅嘢嘅，食得都好放心嘅。我之前用嚟鮑魚炆雞、鮑魚炆豬手，同埋撈飯撈麵都好正噶。聽個名都知正啊！將啲包質鮑魚倒落去，先將包質同鮑魚煮熱佢先。呢個鮑魚咧，大師傅啊炆咗24個鐘嘅乾濕鮑嚟嘅，你睇下。係啊，色水靚，成個元寶咁啊！我哋有儀式緊咧，整翻個碟頭飯，與時俱進啊！將啲鮑魚排上去，哇，超有吸引力！放埋雞蛋上去先。呢個溏心蛋超正。哇，係咁有型嘅！最後放啲靈魂包汁，正嘢啊！呢啲汁啊，送得2碗飯。淋啲包汁上啲飯嗰度先，咁就更加好食啦。係啊！開飯！哎，今日嘅飯顏值超高啊！好味啊！啲鮑魚又爽口，Q Q 彈彈，幾好食下噶。包汁仲正啊吓！哇！呢碟嘢出邊60蚊，唔知食唔食得到啊？哇，好正啊！包汁撈飯，好似金元寶咁嘅鮑魚啊！